Hello Krishna，多謝大家返嚟呢個讀書分享會。今日會繼續有 Srila Bhakti Goswami Maharaj 嘅書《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裏面嘅書信分享嘅。Om Jnana Timirandasya Gananjana Shalakaya Chakshuyurmilitam Yena Tasmai Shri Gurave Namaha Namo Vishnu Pada Krishna Prasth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igyana Bharati Tinamine Namo Vishnu Pada Krishna Prasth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Narani Tinamine Namo Vishnu Pada Krishna Prasthaya Bhutale Shishima Bhakti Vedanta Swami Tinamine Vanchakapatharubhyacha Vipassindhubhyacha Prachitinum Pavanebhyo Vaishnavebhyo Namo Namaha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a Shivasati Shri Gaura Bhakta Vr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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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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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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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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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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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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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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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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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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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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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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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今日會繼續分享到信件係第18封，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信件第18封，信件日期呢係1968年5月12日所寫嘅。一切榮耀歸於舒咕嚕同埋Gauranga。寫信嘅地點呢，就係加爾各答嘅Sri Chaitanya Gaudiya Math嗰度嘅。信件內容好簡短，咁係咁樣寫嘅。今我親愛嘅收信人得知你呢喺 Hyderabad 你嘅健康情況呢係冇好轉到嘅，令到我覺得深感遺憾。我哋呢個身體時好時壞，就係咁樣噶啦。喺呢一度呢，喺呢一種咁樣健康起伏不定嘅情況之下啦，有智慧嘅人呢係會依然竭力咁樣去服務佢永恆崇敬並且鍾愛嘅至尊主。我哋呢嘅快樂啦、痛苦同埋處境呢，都其實係取決於自身行為嘅結果㗎。修行者呢，必須總係謹慎地生活。如果你發現呢，任何神兄弟有軟弱嘅時候呢，最好呢，就用一個完全憐憫嘅方式去跟嗰個好軟弱嘅神兄弟去交流、去互動，試圖幫佢哋呢去擺脫軟弱呢一個束縛。咁喺呢度繼續講啦，修行者之所以呢與聖人沙度保持聯誼，並且努力地去從事我哋嘅巴掌嘅靈性靈修啦，僅僅只係因為佢哋係喺聖人聯誼之中係獲得咗極大嘅裨益。正如薄伽梵個書乜巴噶屈書巴噶屈吉塔啦，第10篇第9個詩節，第10章第9個詩節中就講咗一句說話嘅，Vadanyata Prasparam，佢意思就係話我哋係共同達到覺悟。你嘅榜樣
我哋係應該咧做一個咧，應當咧係成為一個咧能夠利益他人嘅榜樣嘅。你永恆嘅祝願者。Shubhagati Dayita Madhava Goswami Maharaj Ki Jai。咁呢度咧，其實佢最主要咧喺呢封信裏面啦，從一個門徒嘅健康狀況啦，亦都係再一次提醒我哋咧，其實我哋嘅生命咧，經常性都有一個起伏不定嘅情況之下嘅。除咗健康啦，可能生活上都可能會一直都會有一啲困難。咁但係無論咩困難咩處境都好啦，首先我哋要明白呢一個係根據我哋曾經嘅一啲活動結果造成現今我哋要承受嘅或者要經歷嘅一切。咁但係咧，如果有我哋咧係要喺呢啲時候咧，起伏不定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啲好軟弱嘅時候嘅情況啦。咁但係咧，無論呢啲咩情況嘅時候咧，我哋如果能夠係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咧，我哋就肯定係會繼續依然咧係誒專注地去崇拜我哋嘅至尊主啦，繼續去同我哋嘅靈修，即係繼續去堅持我哋嘅一個靈性修習啦，去通過靈性修習咧，去讓我哋可以咧擺脫咗呢一個軟弱嘅。同埋咧，如果當我哋發現就係話第二個要點就係話，當我哋咧，如果見到身邊有朋友啊，都有一啲因為一啲生活上面啊、精神上啊、健康上嘅起伏不定而引致嘅一啲軟弱或者一啲困難嘅時候咧，我哋係應該要完全地去憐憫，以一個憐憫之心咧，去同呢一類型嘅人去互動啦。去扶持佢咧，希望有一日帶領佢哋啦，係希望咧能夠幫助佢哋咧可以擺脫呢一個軟弱嘅一個束縛嘅。咁但係咧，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單憑我哋自己嘅力量咧，第三個要點就係話單憑我哋嘅力量其實係冇可能噶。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修習者咧，必須係要與聖人啦，我哋喺奉愛瑜伽裏面所講嘅一啲沙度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我哋要同聖人聯誼啦，咁就係我哋要同更加高階嘅一啲資深奉獻者啦，一齊去聯誼啦，並且咧繼續努力咧，係喺我哋嘅靈性嘅路上面繼續堅持地去做嘅。咁點解咁講話我哋要同聖人聯誼啊，即係一啲高階嘅奉獻者啊，或者一啲前輩啦，去好好咁去學習去聯誼咧，係因為咧，其實喺經典咧，聖典博家梵歌啦，係啦，《巴吉瓦吉他》裏面咧，其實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因為咧。我哋咧係可以通過聖人啦，或者一啲我哋叫前輩啦吓，咁樣簡單啲去理解咧，一啲資深嘅學者啦，係啦，咁樣咧佢哋嘅一啲，我哋係可以讓我哋咧得到更加多嘅一啲覺悟，我哋要共同去覺悟究竟生命嗰個真理啦，同埋我哋點樣可以達到嗰個生命最終極嘅目標咧？咁就係通過，當然啦，通過要靈性修習裏面嘅時候，我哋要同聖人聯誼啦，要同經典聯誼啦，咁樣咧從中咧學習更加多嘅一啲教導嘅，咁咧同埋我哋要將自身咧成為一個利益他人嘅榜樣呢一樣嘢咧，呢一個其實就係我哋經常講咧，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啦。喺晒即係呢個民間嘅時候，一啲大道理嘅時候就係咁樣啦。咁其實正正就係好似我哋作為一個修行者都係啦，我哋首先就係修正咗其身自己嘅一啲 behavior 上面，一啲行為上面啦，言語上面啦，我哋要收集好呢一啲即係要做到一個好嘅榜樣嘅時候咧，第一。我哋除咗可以改變自己之外咧，幫到自己之餘咧，
通過呢一啲改變咧，其實當其他人會見到我哋嘅行為啊，所有嘢咧係變得優秀或者係變得更加好嘅時候咧，好自然咧，呢一個就係靈修裏面咧得到嘅一個感染力，去讓我哋亦都同樣地去鼓舞咗，同埋呃去感染到其他人去試圖或者係跟從我哋一個行到去一個靈性收集嘅境界咯。咁希望喺我哋無論咩係啦，無論大家喺邊一個方法，邊個修行嘅道路上面咧，都希望就係我哋先可以做好自己，然後咧做好自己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幫助更加多嘅人，陪伴更加多嘅人度過一個困難嘅時候，帶領佢哋行返一個正確嘅道路。Hare Krishna。Srila Bhakti Dalita Madhava Goswami Ki Jai, Srila Bhakti Vidyam Bharati Goswami Ki Jai, Jai Jai Shri Radhe Shyam, Hare Krishna。